張擔黃沙。我覺得去日本咧應該要拍片，你覺得點啊？哇！咗 OK， 我都大緊皇室。今日係2月14號啊！第一日放新年假，都係情人節。我哋係需要去旅行，離開呢個香港嘅地方。咁辛苦捱過咗呢個開成啦，我哋係時候去下旅行散下心啦，就係輸。我哋啲嘢差唔多執好晒，我哋而家係幾點啊？我哋係8點20分，我哋差唔多要出去食早餐，跟住就去機場。死啦！而家幾點啊？我仲未執晒嘢。你睇下啲袋咧係未執晒嘅，全部都未執晒。點解屋企咁亂嘅喂 ？We have to lock in， 我哋要 lock in 10嘢，唔係話到今晚12點就唔晒，我哋死人唔使瞓。我哋而家嚟咗機場啦，然之後而家係11點半，我哋3點鐘就上機，然之後呢幾個鐘咧我哋就 check in 咗之後，同埋去食 lunch。咩啊？咩嚟㗎？靚啊靚啊靚啊！你直接拎嚟咯。有冇湯㗎？有呢度。哦，好啊好啊。拎咗米粉、腸粉，嚟個簡單嘅試味。有邊度㗎？係咪好廣㗎 ？OK。我哋揾個正位啊！我哋都揾個正位。1點半，我哋就個零鐘，咁我哋可以超陣先。我哋而家上到飛機，我哋坐3個鐘頭，之後去到目的地再見。Rhythms in the shadows where the cold wind blows. Life's a gamble on these streets, anything goes. Boom bap echoes through the alleys at night. Soulful samples lift the darkness to light. Beat kicks pound like a heartbeat fight. OK， 我哋而家嚟咗日本，而家係9點19，然之後我哋而家係跟羅省地動翻美食嘅，因為我哋而家食完之後就會去搭車。跟住我哋試下呢個春卷，攤入春卷嘅嘢。個皮我唔知用咩整。講咩話？佢個皮係用咩整啊？透明嘅，佢哋醬好食啊！咁麥當勞嗰啲醬。如果佢冇嗰個醬咧，係完全冇味嘅成個。我哋啱啱食完嘢啦，而家咧就去搭車。知唔知你搭咩車啊？唔知我連幾點搭都唔知啊！如果我哋留咗喺度咧，可以踎喺度等9日之後佢翻嚟接我哋，我哋而家可以試下。好啊。哇！繼續推篋，我哋頭先就落咗車啦，然之後見到有無處不在嘅羅省，我哋入咗去又行咗一轉，然之後買咗啲薯片啊之類嗰啲嘢，然之後而家就步行去酒店。開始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呢間酒店，大家睇下呢個位，呢位係夢回呢個2023。知道。講日文嘅好濃。有 feel。你睇呢間酒店咧係呢個世界紀錄，健力士世界紀錄最多呢個唔知咩認證啊！我哋頭先一入嚟已經攤咗張床度啦，我唔記得錄我哋入嚟嗰個 reaction 啊。係啊！我哋一嚟就攤咗張床度啦。我哋而家因為喂咁窒住啦，我哋而家又錄住我哋換衫。而家講咩啊？你冇咁除，你入廁所除啦。你入呢？你入呢度啊？進啲啦。哇！好痛啊！我哋呢間酒店咧，頭先入咗嚟啦，然之後呢度有温泉嘅。謝啲同阿津為咗我可以拍到嘢，跟住匿入廁所。我想嚟個轉場啊，唔知剪唔剪到啊？但係我哋頭先收到壞消息，我哋咧換完係啊，我哋唔應該換㗎，因為咧收咗啊個温泉。但係我照換，因為我想做埋個轉場佢咯。我哋冇得浸温泉唔緊要，因為咧我哋一陣間仲會過去嗰邊食嘢嘅。睇下點先，沖個涼先咯。探埋佢有咩燈咯。哇！光猛晒你間房即刻，有冇 feel 啊？有啊。唔係，我哋錄緊喎。
你可唔可以冇咁埋？你係咪0.5㗎？係啊咩。啊？你 check 出你3張卡咧，裏面就好似3張卡，我點 check 啊？而家一陣間過去增值嗰直接。喂，變態人嘅。今日係情人節啦，所以有花花，可唔可以攞嘅？我可以攞走佢。呢個係大哥部手機啊，暫時由我接管住先啦。咩啊？錄緊 vlog 啊！